第27條咧就關於以下落嚟咧呢個嘅 equilibrium 嘅system 啦。咁一開始抌咗 X2 同 Y2 落去呢啲 reactant 落去一個2 dm cube 嘅 closed vessel 裏面。咁達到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各自各嘅 mole 數咧就會有以下落嚟嘅數值啦。咁即係話已經俾咗呢IC table 裏面最尾依格啦。其實我哋連嗰個 initial 同埋 change 都唔需要揾啦。咁所以咧而家 at equilibrium 咧 X2 咧就有0.4 mole。Y2 咧就0.3 mole，XY3 咧就有0.4 mole 嘅。咁咧，如果我哋真係計 Kc 個 value 嘅話咧，就好簡單，就係將嗰個嘅 product 咧嘅 concentration 啦，喺 equilibrium 嘅情況之下咧，就要 square 咗佢，因為佢個 coefficient 咧係2啦。咁 X2 咧嘅 concentration at equilibrium 啦，就1次方就得啦，因為個 coefficient 咧係1。咁 Y2 咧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咧就要乘翻即係to the power of 3啦，即係3次方咗佢啦。咁咧我哋就會得出咧個結果係0.4concentration 啊嘛，佢要除翻喺個 vessel 裏面係2 dm cube 嘅，再2次方。X2 咧就都係0.4，咁咪除翻去2啦個 volume 啦。Y2 咧都係將個 mole 除翻開個 volume 3次方。好啦，咁你就可以慢慢計啦，然後咧就得出嗰個嘅 value 嘅。呢度0.04啦，下面呢0.2啦，同埋呢個嘅0.003375啦。咁最尾咧就計到呢59.3啦。咁數值上係咁啦，但係如果睇埋嗰個嘅value 嘅話咧，即係嗰個 units 嘅話咧，一開始咧佢係有上面有concentration 嘅2次方啦，下面有一個 concentration 同埋 concentration 嘅3次方。咁嘅話咧，我哋就會得出咧約減後咧係會有呢個嘅1除以 m 嘅2次。咁即係話咧係 m 嘅負2啦。咁我哋而家 expand 翻咧就係 mole 嘅負2 dm 嘅6次方。